通常咧，如果你見到佢唔多人嘅咧，都係會買一份嘅。咁佢哋除咗燉湯以外咧，就其他都唔會有得賣嘅，咩粥粉麵啊嗰啲都係冇嘅。真係40年啦，淨係賣呢一樣嘢啦。佢哋始創1983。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龍港所啊，中山4路。咁咧今集影片我會喺呢度附近拍攝嘅，因為隨住越嚟越多香港觀眾翻到嚟國內遊玩，甚至乎海外嘅觀眾啊嚇，咁咧佢哋係好想知道究竟喺啲路城區地鐵站附近有咩美食咧？咁喺龍港所地鐵站附近咧，最出名嘅就梗係文德路、文明路嗰條小食街啦。而且咧廣州好似呢咁嘅小食街非常之多嘅，西華路最出名，但係咧比較得意嘅咧就係其實佢嗰度大話有3間小食米芝蓮稱號嘅，真係犀利嘅。咁今日就帶大家一次過睇晒。如果大家係坐地鐵嘅話，最佳遊玩嘅方法當然就係龍港所地鐵站。呢個係 C 出口 ，C 出口係最方便嘅。不過有個小問題咧，因為老城區嘅地鐵站呢度係需要行樓梯嘅。如果你唔想行樓梯嘅話，喺對面應該係 A 出口啦，出嚟都係可以。咁嗰度係有手扶梯嘅。咁如果大家對嗰一段歷史係非常感興趣嘅話咧，喺嗰度仲可以入去龍文講習所裏邊參觀嘅。咁嗰度係唔需要俾錢嘅，係隨時可以入去參觀嘅。應該朝頭早8點半開始。至於我哋咧就唔入去啦，我哋就會沿住德政中路呢度一直往前行嘅。當你喺地鐵站出咗嚟之後咧，一直往前行。咁咧呢度以前就有一個做咗好多年嘅大排檔啊，係啊，真係大排檔嚟嘅。但係咧就因為租約滿咗，所以又冇做啦。而且咧佢同我舅父都好有淵源，因為我舅父咧同佢以前老闆係隔離鄰舍嚟嘅，即係我媽啊，我舅父我媽同佢哋隔離鄰舍。我結婚嘅時候咧，中午嗰一餐接新娘咧都係嚟呢度食嘅啫。話少講下，我哋唔好再講我接新娘嘅事情，我哋繼續往前行。呢條路咧，相對嗰啲啱遊客嘅小食咧並不太多嘅。咁但係因為你喺地鐵站出嚟，但係即使你喺度行咧，都唔會太辛苦。即使今日熱到咁凄涼，36度，大家睇下上邊嗰啲樹蔭幾密麻麻，係咪？咁喺呢度咧，既然未到啲小食店咧，同大家講下古仔先。喺翻到嚟廣州，尤其夏天啦，你梗係唔想喺條街度行，加之你又唔識路，係咪先？你譬如話你想去中山八咁死咧，點知啊？坐地鐵行路啊，梗係打的士㗎啦。有觀眾就想知道究竟而家廣州的士咧，你係點樣分佢啊？我先講清楚先，因為咧有好多的士咧都係會有一種叫私人承包，即係總公司出咗個的士牌咁，然之後咧我都得㗎，真係㗎，我唔使牌，我唔使營運執照，我租就得㗎，我就交300、500、1000，我唔知幾錢啦嚇。咁咧我就租個的士揸一日咁其實係可以嘅，但係咧有啲公司就會管理得比較嚴格嘅，因為佢哋啲係大國企，咩白雲啊，諸如此類啦嚇，咁嗰啲咧就相對規範嘅。不過我亦都會教大家認下，不過呢度好似小的士啊，通常我哋係會用顏色嚟分辨㗎。譬如話黃的咁樣，我哋係揀最好嘅，即係如果有得揀嘅咧，就係打黃的㗎啦。佢司機又熟路，熟到點啊？講下古仔啊！之前有一次我同個女去辦港澳通行證啊，去人民北路嗰度㗎嘛，係咪？其實我哋唔知喺邊㗎，我哋未去過，大概方位知。咁我哋一坐低同個的士哥哥講，我話我淨係講咗6個字，人民北。辦證嗰度7個字，嗰度都唔算係知嘅。咁佢已經知喺邊啦，哇，非常之好。咁但係如果有啲唔熟嘅的士哥哥咧，譬如話打車過嚟呢度，咁佢仲要攞手提電話出嚟喺度，大佬話咪講下我啊，香港觀眾而家睇緊片嘅，可能都識啦，係嘛？點仲要睇導航啫？好搞笑。所以大家翻到嚟打的士就一定係要熟悉啦。黃的我認為係最好嘅。譬如面前啲廣發咁，紅的好多款嘅，最參差不齊嘅。有啲好，有啲唔係太好。一定要識揀啦。最好我認為係黃的嘅。咁仲有款綠的嘅，綠的咧就甚至可能有啲係有公司，但係咧係又唔叫白牌車嘅，喺香港叫白牌車啦。
佢係車況又不是太好嗱，最好嘅呢一款啦嚇，呢一款暗暗地藍色嘅，呢個白雲嘅，應該仲有一款黃色嘅，我而家睇唔到咯嗬。咁至於講到喺呢度嘅小食咧，一嚟到咧就係呢一間啦。咁通常咧呢個叫詠春啊，通常咧如果你見到佢唔多人嘅咧，都係會買一份嘅。咁我哋等陣會再兜翻過嚟呢條路，唔係喎，不如而家買一份啦，因為咧真係好多人㗎。你見到有就要買，但係如果排隊排到好多咧，就唔好制咯。價錢又平，豆漿2蚊，餅就15蚊，老細啊現場切㗎啦，我買5蚊就夠啦。嗱，我買咗呢袋啦，5蚊。咁啊，而家唔食住，我哋一路行一路講，有地方坐低先食。咁啊，而且咧，你中意買幾錢都得㗎。先頭我後邊嗰位靚女咧買3蚊都得嘅。繼續行，啲唔記得咗同大家講，就係呢一個啦，達陽原味燉品。咁呢個係佢嘅分店嚟嘅，正主總店喺隔離街。咁啊，我哋唔食住，我翻去總店先食。重點咧就係呢一個桃園美食嗱，佢哋係好勁嘅。唔好見到門都關晒，其實休息中。點解會休息中咧？就係利錢夠啫嘛，做飲食業係咪先？咁佢哋呢度係食煲仔飯嘅，擺喺門口呢個位煮嘅。咁見仁見智啦，真係好好食嘅。不過即係我自己嘅原因啫，我就不是太喜歡佢哋嘅口味嘅。就好似人中意食甜，有人中意食鹹，我咧就啱啱，唔係佢咧就啱啱唔係我嗰杯茶。因為咧佢做得好嘅地方咧，我又唔識欣賞有好多嘅。但係佢做得唔好嘅地方咧，偏偏我又最唔中意。咁啊，所以咧我就唔係太推薦。但係其實係好好嘅，好多遊客都好喜歡嚟呢個地方食煲仔飯，亦都唔需要你等好耐嘅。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呢兩個大家就記住啦，就喺呢3個位置嘅啫。煲仔飯、燉品同埋呢個葱油餅。當你買完葱油餅之後，繼續往前行，前邊就已經係通往德政南嗰個方向啦。即係總之，如果你一路行咧，就已經去到珠江路市場。咁當然我哋唔去嗰度，喺對面有一檔賣豆漿嘅。但係而家呢個時段咧，就最好冇。如果你朝頭早經過又好中意飲豆漿嘅話，我強烈推薦就大概喺白色門牌嗰度聖街超市隔離。亦都係非常之便宜嘅啫。咁至於喺豆漿鋪對面咧，有2個地方、2個餐廳，我係好喜歡嘅。不過咧，而家已經換咗寶號啦。其中一個就係西關婆婆麵啊嚇，而家變咗呢個趙記傳承中式甜品。咁我未食過嘅，但係大概我有睇社交媒體，坐得舒服咯，坐得舒服。咁啊，唔係嗰啲好老字號啊、爭搣搣啊、傳統味道嗰種嘅。呢你夏天坐下總好過飲奶茶，呢個係可以嘅。至於我先頭講過，我最喜歡咧就真係呢個。如果講到食麵咧，因為我自己嘅原因啦，我牙齒不是太好啊。咁咧，其實我係唔係好中意食竹升麵嘅，我係好中意財福嘅麵嘅。咁但係咧，我再拍咧就第4次嘅啦，咁啊真係不必啦嚇。咁啊呢個係力推嘅。如果大家中意食嗰啲相對比較軟少少嘅麵嘅話，呢個係首選嚟嘅。嗱，就係大家睇下價錢啦，係咪？咁啊蛋麵就12蚊最平㗎啦。咁啊唔講正面啦嚇，蝦醬撈麵啊10蚊5毫。咁啊，雲吞麵、水餃麵各種都有嘅。即使係最貴啊，蟹子鮮烤雲吞麵也就係20蚊嘅啫。老細仲好醒目，唔該。咁如果我冇記錯咧，翻到去同福路都有佢哋嘅分店嘅。佢哋唔係做加盟嗰種嘅，所有嘢食都係總店呢度，唔係呢度總店啊，所有都係總店做出嚟，或者自己喺店鋪做嘅。咁啊，一定有保證啦。咁啊，當你行過呢度之後咧，一嚟就見到一紮甜品鋪啦。嗱，而家係整緊路啦，其實唔整路平時就唔會係太過擁擠嘅。首先第一個對面明記咧，我認為係冷氣最足嘅嚇，因為大佬而家呢啲天時冷氣好緊要㗎，好攞命㗎。咁佢嘅價格咧，其實3間都差唔多嘅。但係如果講到係冷氣足，又唔算話太貴咧。明記係一個唔錯選擇，但係咧喺我接落嚟推介2間裏邊咧，明記係名聲最
唔好講差嚇，明星冇其他嗰兩間咁響嘅。咁至於對面咧就係百花，百花我相信有唔少觀眾即使未嚟過廣州都知道啦，因為有一位嚟自廣州嘅男藝人啦，佢都喺呢度拍攝過一集影片，好紅嘅喺華人圈裏邊，喺廣東話圈裏邊，咁佢都拍攝過嘅。咁但係咧名就最響㗎啦，而百花佢嘅選擇亦都係好多，但係價錢最貴，咁啊坐起身亦都唔算太舒服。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同埋佢個用餐地方都係比較細，通常係會搭台嘅。如果你俾我揀咧，首推咧又要味道好，又要坐得舒服咧，我反而比較喜歡前邊嘅玫瑰啊，嗱就係呢度嘅啫。咁佢嘅用餐環境都唔算話太大嘅，但係就冇咁爆棚咯，同埋都係好有人情味嘅，同埋個老細都幾 nice 㗎嚇。芝麻糊啊，我首推呢度芝麻糊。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食甜品嘅，要食瀨粉，瀨粉咧就唔使翻去龍津路或者西華路，即係嗰兩間咧就我至愛啊。但係其實如果咧唔係非要去嗰兩間咧，呢間都係唔錯啊。老西關瀨粉啊，必須要講明。至於呢度咧就玫瑰甜品，話而家都坐到滿㗎喎嚇。咁啊，大家悉隨尊便啦，又睇下價錢啦。咁啊，我最中意嘅芝麻糊好似係14蚊嘅，呢度睇唔到，冇辦法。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嘅價錢㗎啦，14、15蚊左右咯。至於前邊嘅百花咧，價錢就真係最貴㗎啦啊！譬如話一碗綠豆沙，佢係要賣到12定14啊，好驚人㗎！就喺呢度啦，你仲要喺呢度點餐，同埋咧，佢哋呢幾年已經係隨波逐流啦。我用呢個字咧，其實就唔係好啱嘅。以前仲要只收現金嘅啊，而家開始用 WeChat 收錢啊。但係咧，個個都趨之若鶩。咁佢哋都係有芝麻糊嘅，芝麻糊啊11，綠豆海帶、綠紅豆12，凍係13。咁啊，呢個基本上就係佢哋嘅價錢啦。咁如果嚟到呢度咧，我最中意係揾唔到嘅，係呢個啊！哇，嗰幅牆揾到你鳳凰奶糊，只有熱嘅嚇，只有熱嘅。呢個係好好食嘅，我好中意嘅。基本上就係咁啊，先頭地鐵站喺呢個方向過嚟嘅，咁咧你往右轉嘅咧就會去到三角市市場，但係嗰度咧就唔係好遊客 feel 嘅嚇。往呢個方向行嘅咧就可能會去到珠江路市場嗰度，又不是太適合嘅。你應該喺呢個方向行過去，過去對面呢度有銀記，亦都係做咗好多年嘅銀記㗎啦。咁啊，大家翻到嚟廣州點揀銀記？你記住一定要揀你曾經去過嗰啲鋪頭，嗰啲自營店，因為點解咧？我都唔怕講，其實銀記咧喺社交媒體好多人都會咁講㗎啦，而且都係事實，就係佢哋會有好多都係加盟店嚟嘅。咁咧老嗰批員工咧就覺得唔應該係咁樣，就自己跳咗出嚟做另外一個品牌瑞銀嚇，咁咧所以咧導致到有啲銀記咧出品咧，好似忽高忽低咁樣。咁但係對面俾架巴士遮住呢度呢間銀記咧，就係做咗好多年嘅咧，連銀記你都要揀老字號，就係咁解啦。咁啊，你可以明記食完個甜品啊，過去銀記啊。所以點解嗱？啱先我睇過幾間甜品鋪就知道啦。點解我講話要嚟明記就係咁解㗎啦。其實價錢平啲，坐得舒服啲。好老實講啊，你話嗰啲味道食完你曉飛咩？真係未至於嘅。坐得舒服咪你食完個甜品一身汗，真係好無謂啊，係咪？咁啊，你食個銀記亦都可以。於面前呢啲咧就係新開嘅啦，除非你冇選擇，如果唔係都冇必要用你咁僅有嘅時間翻嚟試咯，嗬。而家面前就整緊路，我哋繼續往前行就會可以去得到北京南路嗰個方向嘅，但係喺路上咧又會有另外一個老字號啦，就係食燉品啊！咁話説係咁嘅，好耐之前咧，我一次直播曾經有講過，就話佢哋嘅椰子盅咧係 recycle 嘅。咁我未食過，因為點解我會知咧？我哋當時喺中山三路上班嘅時候咧，有位同事點過，咁啊佢哋從此則推斷出嚟咧。咁及後我近期我就上網睇過一啲社交媒體飲食達人嘅試過佢哋啲嘢啦，就話唔應該係 recycle，因為兩個原因。呢 recycle 無非一個成本係嘛，其實講嚟講去都係成本嘅啫嘛。哇，佢嗰個椰子好貴，但係其實咧
其實係好平嘅啫，係啊，好平啊。第二就係佢哋嗰個鐘咧，嗰啲飲食達人講，如果你再重複使用嘅咧，係會串味得好犀利嘅。咁如果你話唔係咁大個名號嘅話咧，呃下啲我呢啲唔識嘅嘢咧，你識嗰啲咧就好難嘅。咁所以啊，就應該我之前係有誤解嘅。咁所以咧，今日我一於就試下啦，達陽原味燉品。我細個住喺附近嘅時候咧，已經見到佢哋有開門㗎啦嚇。哇！非常幸運地咧，原來呢度係有位嘅。咁但係咧，就始終係老城區啊，就波折啲。你要喺度兜過嗰個文明門嗰度啊，過翻嚟呢度嘅。咁啊，我點咗一個竹絲雞椰子啊，咁佢嘅售價係23蚊嘅。好多人都係揀呢個啊。你如果係唔要有椰子嘅嚟達源，我成日讀錯佢哋嘅名，我成日都唔敢讀佢嘅名嘅。而家再次先叫佢達陽原味燉品店，係啦。咁同埋佢哋唔係所有嘅燉品都係有椰子嘅嚇。咁如果你都係好介意，覺得我啱先講嗰啲可能都未必係啱嘅，咁你可以唔要嘅啫。咁我哋食飽飽先至再翻出，因為點解咧？呢兜嘢咧係你要自己攞住嘅，我先係完全冇機會拍攝嘅。咁啊試味啦，不如嗱，完完全全咧就真係老火靚湯嗰種味道啦，好清嘅個湯底，大家睇係咪？咁啊有少量嘅杞子啦，肉汁啦，真係可以稱之為肉汁啊！哇！但係咧就好熱咯，咁啊所以咧一定要有風扇同埋冷氣先得嘅。呢度係有嘅咧，就喺我後邊。哇！呢個要攤凍下先，等我試下呢個。咁啊，講下嗰個煎餅呢個葱油餅啊，葱油餅係食咩咧？就係外表好脆嗰種口感嘅，咁啊裏邊咧軟軟糯糯，同埋有葱香味咧。佢有啲靠中間個位嘅，因為個老細係隨機斬嘅啫，佢就唔會話特登斬到嗰一嚿咩部位都有嘅。嗱，你好似呢啲咁中間嘅，就相對煙韌啲。而且咧食啲小食嘅好處咧，你就唔需要咁大負擔啊！食少少都食唔晒，咪打包繼續行咯。不過講真嚇，呢一個咧你就最好新鮮食晒啦。同埋我啱先觀察咗一段時間啦，其實咧除咗遊客以外咧，其實都有唔少老街坊㗎。我容易，佢哋好難啊嘛，係咪？真係好夜啊！話說咧，喺廣州作為一個家庭主婦，你可以唔使識煮飯得嘅，但係咧唔識煲湯係唔得嘅。而廣州人咧又必須要有一啖湯，湯係緊要過任何嘢㗎。咁咧有時候咧有一排阿媽唔得閒冇煲湯咧，就會熱氣啊。咁我啱讀大學嘅時候咧，記得同阿東莞嚟嘅，嚟到廣州嗰陣已經喺白雲山腳下邊讀書啊，但係佢都係受唔到廣州嗰啲水太熱啊，因為佢飲慣東江水嘛。咁咧佢又熱氣喎，咁我哋建議佢不如你飲下啲湯啦。咁佢話我東莞人你都要飲湯咧，救命啊！咁我後附近都有啲嘅，但係咧佢當時嗰位同學嚟呢度試過咧，佢都覺得都係好好。咁佢哋除咗燉湯以外咧，就其他都唔會有得賣嘅，咩粥粉麵啊嗰啲都係冇嘅。真係40年啦，淨係賣呢一樣嘢啦。佢哋始創1983。咁啊，話說我細個喺呢度附近住嘅，咁當時都經過都見到佢哋喺呢邊好多地方食燉品嘅喎咧，就係呢啲嘢。其實食得燉品咧，講明啦，廣州嗰陣生活條件已經係開始好嘅。如果你唔係有咩閒情逸致或者食物夠充足嘅話，食咩燉品啫？係咪先？食飽飯都好彩啦。1983喎。你話講得原址經營餐飲食物又冇太大嘅變化，又係原先嘅人馬經營嘅咧，呢間都算老字號啦。跟住喺呢個時候咧，你又再食多件葱油餅，新鮮熱辣食先好噶嘛，係咪先？呢件有脆又有唔脆，哇！嗰啲葱超級多，好美味。湯咧就俾我飲咗一半啦，下邊咧就竹絲雞，咁啊咩部位都有嘅。
咁等我夾啲食下先。因為廣州人飲湯咧，最緊要係咩啊？就係湯渣嘅啫嘛，一定要嚼晒啲湯渣先得嘅。不過老實講，其實我就不是太喜歡，除咗豬展以外咧，我都唔係太喜歡湯渣。哇！佢就係咁少嘢嘅啫喎嚇，雞啊、杞子啦、沙參、肉粥我都揾唔到。嗱，大家聽唔見啦，係咪？我最初以為呢個房裏邊全部都係遊客嚟嘅，其實唔係，全部都係講粵語嘅。哇！飲到呢個階段咧，越嚟越夜啊！哇！嗱，先頭咧我就喺嗰度呢個位置啊，攞住我中特品行過嚟呢度食嘅啊，呢條路都幾難行嘅。咁啊，而家發現啦，原來越嚟越多遊客㗎噃嚇。咁係啊，街坊又中意遊客，又中意嗰啲咧，就錯唔到㗎啦。嗱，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咁啊，真係改觀嘅，真係改觀嘅。通常啲嘢食都係由最差，可能覺得好差嘅喎，唔想食嘅。但係食完之後咧，得嘅，真係得嘅，唔係嗰啲古靈精怪嘢嚟嘅。咁而家咧，我又過咗對面馬路，往反方向行喺呢度咧，又有2到3間嘅餐廳係可以推薦俾大家嘅。先頭我哋就喺對面啦，我哋而家過咗嚟馬路呢邊。對面咧一直往反方向行㗎嚇，省圖書館嗰個舊省圖書館嗰個方向嚟嘅。咁呢度咧仲有2間都係唔錯嘅推薦嚟嘅，一個就係前邊嘅銀記啦。咁如果你話銀記唔中意食，過翻去繼續行喺食燉品鋪對面咧，就有2間食斬料嘅、食雞嘅，就好出名嘅。咁就係2間椰雞，一個叫太椰雞，一個叫九椰雞。咁啊2間我都食過㗎啦，啊都喺疫情期間嘅。咁如果大家有一路睇開我嘅影片咧，應該都知道啦，毫不諱言。九椰雞咧就真係失望到，我都唔想講啊嚇，因為通常大家有睇我影片都知啦，我唔係嗰種好中意渲染人哋有幾唔好啦，然之後博流量嗰種人嘅。好多時候有啲唔係太好，我盡量就避開佢啦嚇。咁啊有辣有唔辣噶嘛，係咪先？有優點有缺點噶嘛。咁咧我當日食咗一個豉油雞拼叉燒，係兜極都兜唔翻，我就只能講到咁啦。咁啊就喺前邊嘅啫，對面就係搭洋原味燉品啦嚇。嗱，你過咗馬路之後一直往前行，咁啊會到㗎啦。咁點解會咁樣推薦咧？因為咧喺呢個方向一直行咧，就已經去到北京路㗎啦。咁啊，你作為啲遊客，你必定係會咁行嘅。呢個係最佳嘅方案嚟嘅，好似我啱先咁樣行。啊，千祈唔好行咗喺度。前邊咧就係九爺雞，你好容易搞錯個名㗎。咁你去到個門口你就知㗎啦。同埋咧，佢真係已經做咗好多年，但係嗰啲出品咧就真係。當時我食嗰個飯，唯一嘅亮點啊係平咯，係啊，真係好平，同埋冇啦，真係冇啦，係啊，快咯，就係呢度啦。咁佢有飯盒供應嘅，有飯盒供應嘅，都有椰子燉雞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翻到嚟要食椰子燉雞，大佬對面就有間咁好嘅，梗係對面食㗎啦嘛，係咪先？平咯嚇。咁當時嗰條片出咗街之後咧，我亦都同好多觀眾交流過嘅，佢哋都話可能同以前有啲變化啦嚇，只能就講到咁啦。咁啊，當你如果唔食呢個九爺雞之後咧，你往前行少少呢一度家樂蛋撻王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如果你有胃口嘅，可以買過食下嚇，新鮮嘅。咁啊，價格係幾錢啊？4蚊一個紅豆蛋撻。跟住普通嘅蛋撻都係4蚊嘅，但係咧呢啲都唔想食，你可以過去對面，就喺蛋撻鋪對面嘅啫。等我睇下邊個位啊嚇，因為呢度俾巴士遮住。咧呢度嗱，行咗2步都冇，正宗老廣記牛雜，裏邊嗰啲牛雜同埋豬腳薑又係一絕嘅，價錢一啲都唔貴，芳村價咯，係啊，芳村價咯。
咁如果你又食完個牛雜啦，你可以過翻嚟呢邊馬路，呢邊馬路咧就係文德路、文明路嘅交界。正如先頭所講，一直往前行就已經可以去得到北京路㗎啦嚇。咁如果咧往右轉咧，就過翻去13中嗰個方向。咁喺呢度咧就呢間唔係米芝蓮啦，香港應該米芝蓮，呢度係分店嚟嘅啫。就係食雲吞麵嘅，好食就真好食，但係就貴咯嗬。我食過一次冇合片，但係我一個人食咗成8蚊出嚟係啊，淨係簡單咁要咗個葱油撈麵同埋淨雲吞嘅啫嚇，好似收70幾啊，總之收咗仲嘢都唔敢飲啊！冇錯啦，就係呢個文德東方廣場。東方文德廣場嘅麥奀記1920，咁啊相信其實佢嘅出品其實真係幾好嘅，老實講啊，不過價錢貴啲啫。至於喺呢度轉過去咧，就已經係城隍廟嚟㗎啦。咁我哋唔往嗰邊行，如果要小食嘅話，往嗰個方向並不太多嘅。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北京南路啊，講過好多次啦。咁啊應該好多觀眾都認得呢度㗎啦。咁啊前邊咧太爺雞係首選，我哋過去同大家慢慢講。終於咧，我哋又嚟翻到呢個路口啦。咁等陣咧，我會過嗰邊食一個雲吞麵嘅嚇，因為飲個燉品肯定唔夠嘅。咁有件事情提醒一下大家啦。大家睇下路面先，呢度係旅遊區，咁大家應該都見到啦，好多電動自行車。其實我已經連續幾集影片都有提及過㗎啦。咁咧，而家啲電動自行車咧就已經成為咗廣州一個廣州市一個大隱患啦，真係好多時候咧，佢哋嗱就係咁樣啦，其實已經係唔啱㗎啦，係咪？哇，咁樣係咪隨便你就揾得到㗎啦？翻到嚟油灣嘅觀眾咧，切記啊，無論喺人行路啦，喺馬路啦，你都要小心過馬路，亦都係嘅。我已經有第2位觀眾翻到嚟玩嘅時候，俾電動自行車撞到啦。上一個緊要啲嘅，佢喺香港嚟嘅，上一位觀眾咧又要去睇醫生。早幾日咧，我喺個群組見到有觀眾佢喺歐洲翻嚟，梗係唔熟廣州一路啊，大佬啊，係咪？咁啊爭啲又俾電動自行車撞到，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都唔需要收埋啊，因為呢個已經係真係成為廣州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啦。佢哋除咗喺條街會撞到人之外咧，佢充電啦又會引發火災啦，係咪？咁佢哋又會改裝啦，又會好快啦，又會逆行啦，係乜都有嘅。咁如果我哋揸車咧，就更加小心添。只要你上到的士咧，同司機哥都講電動自行車呢個話題咧，佢係會永遠都講唔完㗎。咁廢話少講啦，我哋帶埋大家睇下前邊嘅太爺雞，咁咧就都有推薦俾大家嘅。我哋快啲行，就喺前邊嘅啫。我哋要帶大家去睇嘅九爺雞咧，就喺前邊啊！咁咧佢哋嘅成日講錯太爺雞啊，都容易講錯。九爺雞、太爺雞好容易講錯嘅嚇。太爺雞講多次啊，就係呢度，我已經可以堂食㗎咯喎！哎呀，而家好啊！太爺雞髀飯28蚊一碟，中雞翼飯20蚊一碟。之前係未有堂食嘅，依家就恢復翻堂食啦。非常之好食嘅，裏邊係有座位嘅。咁當然價錢其實都唔平啊。譬如話最貴嘅太爺雞係158蚊一隻啦，80蚊半隻啦，鮮雞仲係298添。但係咧，如果你中意佢哋嘅口味嘅話咧，淨係得呢度有咯，我可以咁講係。好似喺德政中路都仲有一間，但係嗰啲唔係坐低俾你慢慢食嘅。咁就係咁啦，貴但好食。係啊，周生記創始太爺雞啊！又講下交通路線先，驚大家跟住我睇到暈晒啊！喺面前呢個方向往左轉，北京路地鐵站；喺面前呢個方向一直行到盡頭，往左轉就係起義路，再行但係好遠啊！嗰度行起碼20分鐘啊！海珠廣場地鐵站喺前邊往右轉就北京路步行街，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大家對呢幾條路應該都好熟啦嚇。咁至於呢度咧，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以前嘅麗都酒店，依家好似佢嘅酒店裝修緊㗎，咁啊唔好選擇住，唔好選擇住。反而隔離呢個烤榴蓮啦，同埋食馬來西亞菜啦，我係一直都想試嘅，開咗好多年㗎啦。係啊，佢仲有米芝蓮嘅，
咁今日食得太多就不必啦。其實如果唔係嘅話咧，而家呢個時間段入去都 OK 嘅喎，米芝蓮喎。至於我哋咧就去前邊街往右轉，另外一間米芝蓮。類似呢啲小食店咧，一條街有幾間米芝蓮嘅咧。呢度啦，係啊，呢度啦，文德路、文明路、德政路啦。一個就係長壽東路啦，連續3間，唔係好似嗰個同記雞粥唔係嚟嘅，不過都好勁㗎啦嚇。仲有嗰個燒臘鋪陳仔記都唔係嘅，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基本上就咁啦。如果你話一條路想食啲老字號嘅咧，呢個係一個首選嚟嘅。咁另外一個就西華路啦，西華路新派啲咁多，咁啊仲有長壽東路亦都係。嗱，仲有呢啲炭佬雞煲，唔好睇佢好似咁新派，其實都做咗好耐㗎啦。係啊，呢一間啊都做咗好耐嘅，裝修新派啲，其實都耐啊，芳村嗰度出嚟嘅嚇。反而前邊咧就已經有一間冇做好多年，係搬過嚟嘅，但係都係好老字號啦，但係冇咗咯。蘇記美食食牛雜嘅，係啊，冇咗年。接落嚟咧，我就會嚟呢間品嚐一個雲吞麵嘅，咁啊都係好老字號㗎啦嚇。咁啊交通路線係點咧？大家睇下前邊呢條路。先頭我就喺右邊呢度轉過嚟，一直行就會去到中山4路，往左轉就係北京路。咁啊咧，其實嗰塊牌已經寫住㗎啦嚇。咁啊，大家知道交通路線啦，我咧就叫嘢食先。好，我嘅嘢食就到咗啦，我叫咗2份嘢食嘅，真係唔敢食咁多啦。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欲罷不能最美味的撈麵，炸醬撈麵係最好食㗎啦。如果中意食炸醬撈麵咧，你絕對唔可以 miss 咗劉福記呢度嘅炸醬撈麵啊！唔好睇個樣咁啊，啲味道啊仲好啊！咁至於個雲吞咧，其實就唔需要多講㗎啦，都係正常嘅啫嚇。咁我係第2次嚟呢個餐廳嘅呢個麵店嘅，咁上一次係喺東華西嗰邊㗎，咁啊都係同一樣嘅嘢嚟嘅咋嚇。因為咧呢個炸醬撈麵真係好好。嗱，佢咧係用呢一種唔似先頭我講財福嗰種麵底嘅，佢係用呢種銀絲細麵嘅，硬身啲、爽口啲、彈牙啲嘅。佢裏邊嗰啲醬汁咧炸醬啊嚇，係有一種好特殊嘅香味嘅，以油居多嘅。係因為你如果冇油咧，個麵咧會搭埋一住，好似啱我開始整嘅時候咧，咁都搭埋一住，佢好快會搭埋一住㗎。咁啊但係你有炸醬之後撈嘅咧就唔同㗎啦。咁有一種好特殊嘅香味，甜嘅，以甜口為先嘅，後段先至到鹹味嘅，有少量嘅蒜香味嘅。咁啊豬肉咧係夠真係好多嘅。咁啊但係咧就肥肉唔算太多，以瘦肉為主嘅。嗱，如果你經過門口又有胃容量嘅話，我強烈推薦呢一間，坐得又舒服。佢面積咧比我上次去到東華西嗰間咧更大，上次仲要搭台呢度，基本上唔使點搭台嘅。呢度更近旅遊區嘅，更近北京路嘅。如果你肚餓，咁你可以好似我咁樣一個組合啊，淨雲吞加個炸醬麵。但係咧，如果你話我嚟到呢北京路，梗係想試多啲小食㗎嘛，淨係要個炸醬麵都冇問題嘅。咁咧，佢仲有根居例湯。咁但係重點咧，你就一定要有呢個廣州人標配嘅汽水啦，就係亞洲啊，份量又夠大嚇。3蚊雞一支。既然都叫咗，梗係試下雲吞啦，係咪？嗱，咁啊正常表現嘅雲吞就冇話非佢不食不可嗰種感覺嘅，就冇話個炸醬麵咁樣唔係嚟呢度冇啊，正常表現咯嗬。咁啊裏邊嗰啲肉都唔算話醃得太犀利嘅，正常嘅。嗱好啦，我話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咧，一如以往同我上次食到嘅炸醬麵一樣係咁好味嘅。咁至於雲吞嘅話咧，如果你唔係好肚餓咧，我就不是太推薦啦嚇。好老實講，你唔係我食過最好嘅咯。咁啊接落嚟我會帶大家行埋最後嗰一段，就係去往北京路地鐵站點樣去坐地鐵嘅。因為呢度行去公園前又好似遠咗少少嘅，又再講下方位。先頭我哋喺右邊呢度過嚟嘅，係咪？咁啊嗰度就係啱先行過太爺雞、九爺雞食燉品嗰度。
咁喺呢度過去咧，啱先已經講過一次啦，就係13中廣州市第13中學，即係至美齋，即係城隍廟嗰個方向啦嚇。咁我哋咧就喺呢度行過去，呢度咧就係行過去北京南路、北京路嗰個方向噶啦。咁喺呢度一直行轉左，咁就到噶啦。我哋去到轉彎位先至同大家講下。嗱，我終於嚟到呢個轉彎位啦，先頭我哋喺呢個方向過嚟嘅。咁喺呢度過去北京路啊、惠福東路啦。咁喺呢個方向過去咧，就係北京路地鐵站啦。而喺我左手邊咧，呢度就係酒店喎，即是以前嘅麗都酒店。酒店整翻好啦。嗱，上次經過咧，佢哋都仲裝修緊㗎，大家記住啊，美居酒店，英文名都有啦嚇。咁啊喺呢度睇怕都唔會平㗎啦嚇。咁啊大概600-700蚊啦，我啱先查過。咁啊當然啊唔同時候價錢都唔同嘅，星期6日就梗係貴啲㗎啦。因為佢嘅優勢就係一步之遙，前邊地鐵站，鏡頭後邊就係北京路啦。嗱好啦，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咁接落嚟會更多類似嘅影片嘅喺地鐵站附近啊，同大家帶去睇下有啲咩好嘢食喎咁嘅。好啦，下集見，拜拜。